大家好啊，我係溫哥華地產經紀 Johnny，今日帶大家咧嚟到呢一個位於 West Coquitlam 嘅一個嘅 4PLAS 嘅單位，咁係2025年起好，咁咧就總共嘅面積咧就係1604尺。咁首先睇一睇呢一個第一間房，咁而家咧就佈置到一個書房咁樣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行落少少就係生活層，大家見到咧全屋嘅裝修用料咧都好講究嘅喎。咁另外咧佢嘅電器咧大部分都係用 Bosch 嘅，好似呢個煮食爐頭啦，同埋嗰個嘅焗爐。咁另外嗰個洗碗碟機啦，同埋一個 French door 嘅雪櫃都係用 Bosch 嘅喎。另外咧嗰個微波爐咧係用 Panasonic 嘅。呢一個嘅 island 咧，你見到係一個 waterfall island 嚟嘅。咁另外咧，全屋咧就有一個智能家居系統，咁佢可以控制全屋嘅燈光啊、溫度啊、CCTV 啊，咁同埋佢可以咧連接埋你手機。咁呢個大廳嗰個間隔咧，大家見到都係好實用同埋寬敞嘅。同埋你見到呢個樓底呢就特別高嘅喎，係有成12尺咁高㗎。咁咧呢度有道門呢，就可以通去後邊嗰個 patio。呢個 patio 呢，其實係向南嘅。另外呢，全屋呢都係有呢個冷氣同暖氣系統嘅。咁呢個生活層呢，亦都有一個 powder room 啦。大家見到啲用料都好好嘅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上返一層，咁啊睇下啲房先。呢間屋呢，就係3層高，咁呢就係4個房加1個廳。咁頭先大家喺地下見到第一個房啦，咁而家就呢個係第2個房。咁個窗呢亦都係向南嘅。跟住呢，呢個就有個大嘅歌石啦，兩邊門。咁就呢一邊呢，就有啲built-in嘅 organizer 喺度。咁我哋行過隔離啦，咁就呢一個呢係一個釘嚟嘅，咁就但係呢個釘呢就比較特別，因為呢通常釘呢都係冇窗嘅，咁而呢一個係因為佢係一個 side unit 啊，咁所以佢係有窗嘅。咁我哋行返出嚟就睇返呢一個 laundry 啦。咁呢個係一個 LG 嘅 full size 嘅 washer 同埋 dryer 嚟嘅。咁隔離呢就有個 storage，咁可以放下啲毛巾咁樣咯。咁跟住落去呢，我哋就見到一個嘅客廁啦。咁而呢一個係一個明廁嚟嘅，即係有窗啦。咁佢亦都有浴
缸，亦都有一個 overhead shower。跟住我哋再睇另一間房，大家留意咧，佢啲房咧其實都係好闊落嘅。而呢個房嗰個窗咧，就係望住呢個 Rochester Avenue。咁佢呢條係唔係一條主路嚟嘅，係一個環街，所以咧其實都好靜嘅。而呢個房咧，亦都有啲嘅表演嘅 organizer 啦。有兩個嘅衣櫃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再上多一層。咁你見到呢條樓梯咧側邊呢啲透明玻璃啦，而扶手咧係用一啲嘅不鏽鋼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大家睇到咧呢個就係 master bedroom。咁入到呢一個嘅 bathroom 咧，你見到佢係用 double sink 嘅。咁你見到隻窗咧都好大隻啊，即係好似一個落地玻璃咁。而呢個 standing shower 咧，大家見到佢仲有個位咧可以坐低嘅，真係諗得好周到。咁跟住咧呢一個就係個 walk-in closet。咁你見到嗰啲所有 organizer 啊嗰啲全部都做起晒喺度啦。你見到啲用料咧都好 detail 嘅。咁呢度就佢又擺咗張嘅梳妝台喺度啦。咁呢度見到咧就係一個落地嘅大玻璃啦。咁望出去咧亦都好開揚。咁我哋而家出去嘅呢一度咧就係其實就係一個 balcony， 就正就係頭先喺嗰個主人房望出嚟嘅。咁一個亦都係一個向南嘅景啦，可以望到好遠嘅，你睇下見到嗰個河景啦。咁而呢一個單位咧，嗰個嘅location 亦都好方便啊！揸車只係需要5分鐘啫，就已經可以去到 City of Low Heat 嘅 shopping centre 同埋韓國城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或者想再攞多啲資料，咁請聯絡我啊！我係溫哥華地產經紀 Johnny。